而一般人會認為決策嘅方式可以直接二分為理性決策同埋感性決策，而且理性應該勝過感性㗎。但係隨住神經科學嘅進展，科學家就發現我哋嘅腦袋並唔係咁樣運作嘅。你而家睇緊嘅係 Book TV。大家好，我係 Dr. Mark Lee，咁我係一個行為科學博士，亦都係一個註冊營養師啦。咁啊，今日咧嚟到 Book TV 呢度咧，就會同大家分享一下咧，我覺得值得推介嘅書籍。今日要講嘅咧就係呢本啦。咁啊叫做《大腦決策手冊》。咁咧其實咧喺個坊間入邊咧有好多書籍咧，其實同行為科學咧有好密切嘅關係嘅。咁而呢本書咧，其實咧就係話俾我哋聽咧，其實我哋嘅大腦係點樣做決策嘅。嗱，喺學術嘅研究入邊咧，其實經常咧都會透過一啲行為實驗啦，去掌握一下一個人實際嘅決策係點嚟嘅。嗱，實際嘅決策咧，即係話行為表現，而唔係咧我哋點樣去解釋我哋嘅行為啊。咁所以咧，行為嘅科學研究咧，其實好多時候咧都會針對呢一個部分咧，去掌握多啲一個人究竟點樣決策。當然啦，再深入一啲咧，就會有一啲學術啲，甚至乎咧係一啲生物化學嘅一啲研究。咁呢本書咧，我覺得咧就恰到好處啦。咁啊，佢會講到咧有一啲行為科學嘅實驗啦，同時咧亦都會咧少少掂到啦一啲大腦神經科學入邊咧，究竟點樣解釋我哋做決策嘅時候大腦嘅變化。所以咧，佢嘅深淺度咧，我覺得對於大部分嘅人嚟講咧，都能夠接受佢係有趣得嚟咧，有少少複雜性喺入邊嘅。咁我覺得咧，即係睇完之後咧，你好似上咗一個行為科學嘅101課咁樣，咁啊非常之值得推介嘅。咁啊咁多嘅行為科學實驗咁厚喎，咁啊有啲乜嘢同大家玩下咧？第一個同大家玩嘅咧，就係一個揀呢一個果醬嘅一個實驗嚟嘅。咁啊，話說啦，咁喺呢一個嘅美國啦，有一個嘅心理學教授喺80年代咧，咁佢又好想知道，其實我哋喺做選擇嘅時候，以自由民主嘅世界嚟講咧，我哋應該越多嘅選擇咧，我哋嘅感覺咧就會越有自由啊，甚至乎咧越可以彰顯我哋咧呢個自由意志嘅一個重要性，一個可貴嘅情況。嗱，成個過程咧好簡單嘅啫，佢就不斷咁轉，咁啊一時咧就係6種味嘅選擇，一時咧就有20種嘅果醬嘅味道咧俾你去選擇㗎。究竟我俾6個選擇大家好啲咧，定係24個選擇嘅時候，大家會即係覺得開心啲，或者容易啲做決定？而我哋發現，當得6個選擇嘅時候咧，其實最後決定買果醬嘅人咧，係多24個味道嘅時候嘅人咧，多10倍。即係話，如果我嘅選擇咧少啲，少得嚟又唔好太少咧，其實咧就係一個最理想嘅狀態。咁即係話，原來咧好多時咧，我哋嘅行為咧，其實喺背後咧係有人咧去幫我哋做咗好多實驗去決定究竟點為之好。咁啊，所以咧我哋好多時咧，我哋成日都覺得咧，其實個大腦個運作嘅模式同電腦咧有一個好大嘅差別嘅，就係情感個部分。咁而好多人咧，即係理性嘅人咧，都會覺得咧，其實人類成為一個好情緒化嘅動物嘅時候咧，其實咧呢個情緒咧係好影響我哋做一個合適嘅決定。有時覺得咧自己嘅情感咧，就令到自己咧好多嘢選擇錯誤啊，甚至乎做得唔好。咁其實係唔係嘅咧？咁樣嗱，喺學術研究入邊咧，我哋發現所有呢啲情感咧，其實都係由一啲神經傳導物去決定嘅。嗱，即係話當我哋做做決定嘅時候咧，我哋有好多嘅情感去左右緊我哋嘅邏輯思考。咁係咪情感就 override 咗我哋嘅邏輯咧？咁究竟佢哋係咪對立嘅咧？咁樣，咁我哋發現啦，喺我哋大腦嘅行為入邊咧，有一個神經傳導物同我哋呢個感受係有非常之大嘅關係嘅。咁呢個咧叫 dopamine。咁但係呢個多巴胺係做啲咩咧？原來喺大腦入邊咧，佢有4條路徑嘅。其中一個好重要嘅路徑咧，佢就會針對我哋大腦嘅前額葉區。原來大腦嘅前額葉區咧，就係我哋人類大腦最獨特嘅一個位置嚟㗎。即係話我哋同其他生物最大嘅分別係咩咧？人類嘅情感表達咧，係一個非常重要嘅修正嚟喎。原來可以修正我哋嘅邏輯思維，即係話我哋嘅邏輯思維
可以令到我哋嘅情感會更加豐富。同樣地，我哋嘅情感亦都可以修正我哋嘅邏輯，兩者咧有正面作用嘅一個好重要嘅互動嚟嘅。咁而 dopamine 咧就行緊4個 pathway，呢4個 pathway 咧其中一個咧就能夠做到呢一個效果啦。咁即係話咧，其實喺個學術研究入邊，我哋發現嚇，其實我哋有好多嘅決定咧，其實都喺個環境入邊咧，俾呢個 dopamine 咁左右咗嘅。咁啊，甚至乎咧有一啲研究就話，我哋去到一個嚴重嘅情況，當大腦嘅多巴胺唔平穩嘅時候咧，就同我哋嘅一啲精神分裂嘅一啲症狀好有關係。咁所以咧喺入邊咧，其實咧都有少部分咧講下呢一個嘅 pathway 究竟咧點樣影響我哋大腦嘅前額葉區去做決定嘅喎。咁啊，當然啦，喺我接觸最多嘅範疇入邊咧，一定係家長啊。咁啊，所以咧家長好多時都係感性 over 理性嘅，成日都覺得自己，但係個重點咧，其實並唔係究竟邊個重要，而係咧喺唔同嘅情況之下，我哋要用乜嘢嘅感性嘅説話去影響我哋小朋友嘅理性思維咧？咁樣嗱，呢個實驗咧，其實咧嚟自喺美國一個400個唔同嘅小學一個研究嚟嘅。咁佢就喺呢400間小學入邊咧，就揾咗即係幾百人啦。咁佢就分成2組。咁呢2組咧，就一組就建議家長咧去讚賞小朋友嘅時候咧，就讚賞佢哋聰明。咁另一組小朋友咧，就讚賞佢哋你都睇落幾努力㗎喎，咁樣。咁啊，去睇下究竟咧小朋友面對新嘅挑戰嘅時候咧，佢哋嗰個嘅取態係點？呢個實驗咧，最終嘅結果就發現啦，你讚佢聰明，聰明咧係一個天賦嘅特質嚟嘅。咁所以咧，基本上我哋控制唔到嘅。咁所以當你讚小朋友聰明嘅時候咧，其實呢班小朋友咧，佢哋去面對新嘅挑戰嘅時候咧，佢哋相對咧冇咁主動，甚至乎咧佢哋唔係太願意挑戰自己，因為害怕失敗。咁啊，大部分嘅呢一啲嘅小朋友喺個實驗入邊咧，其實都係5年級。咁點解係5年級咧？其實喺個大腦嘅神經系統發展入邊咧，一個好重要嘅意義嘅就係，其實我哋頭先提過啦，dopamine 會影響嗰個額葉區，特別係前邊呢個部分咧，其實就係喺5年級左右咧開始成熟嘅一個腦區嚟嘅。咁所以我哋發現咧，當我哋俾一個唔同嘅説話嘅時候咧，會令到佢有唔同嘅行為嘅噃。咁所以原來讚佢，咦你都幾努力嘅喎，反而咧佢願意接受新嘅挑戰，甚至乎一啲咧超越佢能力範圍嘅一啲挑戰咧，佢都容易願意嘗試嘅。咁呢一個位置咧，就大家如果做家長嘅話咧，就即識得點樣去用你嘅説話、情感去影響你嘅小朋友嘅邏輯咯。咁啊，當然啦，喺呢一個實驗入邊咧，唔係淨係講家長嘅，其實佢講全世界所有人做決定咧，其實都係會受到影響嗱。醫生咧，我相信咧，大家都會尊崇佢係一個非常之有智慧嘅一個專業人士。咁啊，喺佢嘅study 入邊咧，有一個好有趣嘅一個研究。90年代嘅時候咧，喺呢一個New England Journal 嘅時候咧，就出咗一份完整嘅醫學報告。呢份報告係點樣嘅咧？其實佢成個 topic 咧，我覺得 set 好有趣嘅。佢就話更加多嘅醫學檢查會唔會幫到醫生做更好嘅判斷咧？咁樣咁啊，原來咧呢個世界咧，好多人咧都有腰背痛嘅問題嘅，唔知你有冇咧？如果你都有嘅話咧，咁你會覺得係咩問題咧？你會唔會去睇醫生嘅？如果會嘅話，其實醫生會做啲乜嘢咧？原來喺80、90年代嘅時候咧，大部分咧因為我哋嘅 MRI 即係磁力共振咧，未好流行嘅時候咧，其實大部分咧都係照一啲咧唔係好清晰嘅圖像啦咁樣。咁啊，透過啲唔係好清晰嘅圖像啦，咁就可能咧我哋估計一下都係嗰啲問題啦。咁我哋好多時咧，以前咧嗰個治療嘅方向咧就冇咁激進嘅。而家咧90年代打後咧就做好多MRI，即係呢個磁力共振，啲圖片越嚟越清晰。咁我哋越清晰就越睇到一啲微細嘅問題。咁佢就發現咧90年代之後多咗用呢一個嘅磁力共振咧，開刀嘅比例多咗好多。開刀就係椎間盤突出嘅問題啊。咁所以咧我哋就發現咧，反而咧用多咗激進嘅治療手法。咁頭先提過嗰個 New England Journal 嗰個嘅 paper 咧，喺呢本書入邊咧都有同大家講到，其實喺嗰份 paper 入邊發現，
原來咧我哋大部分呢啲好即係睇得好仔細嘅啲圖案咧，只係令到我哋放大咗個問題啫。咁而喺個臨床實驗入邊咧，其實話原來有做治療同冇做治療嘅組別咧，其實佢哋嗰個康復嘅情況咧，其實係差唔多嘅。而做咗好多好激進治療嘅即係譬如好似做手術啊，可能做好多嘅物理治療啊，佢哋嘅時數咧，相對咧照 MRI 嘅人咧係會比較多啲添。咁而最終咧，佢哋嗰個治療嘅效果同乜嘢都唔做唔睇醫生嗰班咧，其實冇乜分別嘅。係唔係真係越多嘅檢查，我哋做到嘅嘢就越好咧？而成份嘅 New England Journal 嘅 paper 咧，佢後邊咧有一個咁嘅講法嘅。佢就話其實當我哋放大咗個問題，睇得越仔細咧，其實咧我哋就覺得個問題越大。而我哋通常同乜嘢人比較咧？就係攞嗰啲40-50歲嘅中年人咧，嗰條脊骨咧，就係同嗰啲18歲非常之健康啊嗰啲人群去做比較啊。其實你同佢哋比較咧，你咩問題都有嘅。我哋成日都會去解釋一下我哋一啲行為嘅。咁喺呢一本書入邊啊，《大腦決策手冊》入邊咧，咁啊作者就分享咗好多唔同嘅案例，跟住發現其實點解我哋做嘅行為同我哋實際嗰個諗法咧，其實好相衝突嘅。呢個咧其實咧有一個嘅心理學嘅現象咧，就叫做認知失調。咁啊，認知失調係咩意思咧？就係我哋對嗰件事嘅理解同我哋嘅感覺咧係有分別、有衝突嘅時候咧，我哋就會有壓力嘅。咁當我哋有壓力嘅時候咧，我哋會解釋下其實點解會咁做咧咁樣。咁呢個失調咧就係用理性咧去調整我哋情感嘅一個好重要嘅過程。所以一開始嘅時候，究竟我哋大腦理性同感性兩者邊個緊要啲咧？冇話邊個緊要啲，原來兩者咧係一個互動嘅狀態去調整。當我哋解釋得到嘅時候，呢個理性咧就能夠令到我哋嘅情感會舒服啲。咁所以好多時咧，呢啲我哋叫做事後孔明嘅一啲解釋咧，其實究竟係乜嘢原因，係咪真，其實又唔係太重要。因為目的係乜嘢？令我哋內在情感舒適一啲嘅啫。咁但係如果人哋解釋俾你聽嘅時候咧，你又唔好太在意啦，因為佢可能解釋嘅理由咧，同你嘅諗法未必一樣，可能對你造成一啲壓力都唔出奇嚇。咁啊，你都未必需要 take 人哋嘅 advice 嘅，好多時嚇。咁啊，去到呢度入邊咧，有一個最經典嘅一個實驗。咁啊，喺哈佛大學咧，咁呢個課堂咧，其實你都大家都可以上 YouTube 睇翻。咁啊，非常精彩嘅一個課堂。咁啊，有一個教授咧就提出咗一個嘅scenario。呢個 scenario 可能好多人都聽過㗎啦。咁就係咧有架電車咁喺個路軌嗰度行駛緊啦。咁啊前面咧就有5個人。咁啊呢一個圖咧就好似綁住咗咁樣啦。咁啊實際嗰個問題咧就係有5個工人喺度。咁因為嗰個電車失控，直衝埋去咧就會撞死呢5個工人㗎啦，走唔甩㗎啦。咁但係原來咧你就企咗喺一個即係有一個遙控掣咧，就可以咧拉開佢，就將架車引導去另一條軌道上面。嗰度咧得1個工人嘅啫。而當時喺呢一個提出呢個實驗嘅時候咧，其實95% 嘅人咧，其實都覺得應該要拉嘅，一定要係即係咁你犧牲一個啦咁樣。咁亦都有部分咧，都為數幾多嘅人咧，係覺得如果你唔拉呢個掣咧，你直頭係有份犯法添。係啊，即係一個好大嘅即係 ethical 嘅一個思維嚟嘅。咁當然啦，究竟拉唔拉嗱，冇一個啱嘅答案嘅，大家諗下啦。咁自己去諗下。咁引申出嚟咧，有另一個教授咧，就提出另一個 model 去嘗試令大家明白點解喺行為科學入邊咧，我哋要做一啲咁樣嘅思維咧。佢就話其實如果你企咗喺呢個位置，嗰個決策就係你令到佢死1個定死5個。但係如果舉例譬如你係喺好遠，你即係望到呢件事，你會有咩感受咧？你覺得即係重唔重要咧？呢一個嘅決策，咁原來咧，其實我哋個情感好得意，就係我哋越近嗰件事咧，
我哋嘅情感反應就會越強烈，就好似捐款啊、捐錢啊咁樣。咁啊，我哋喺而家呢一個嘅階段，即係或者喺疫情嘅時候咯，COVID-19 咁耐啦，咁其實有好多咧一啲嘅需要我哋有同情心嘅一啲嘅案例咧，我哋其實需要去處理。咁但係我哋發現好得意，同情心當被隔離嘅時候咧，我哋嘅同情心係會低好多。嗱，係唔係親身喺嗰件事入邊咧，係好決定我哋嘅行為模式係點樣？咁即係話，其實咧，我哋嘅同情心喺邊度嚟嘅？其實同樣地都喺前額葉區。咁最後咧喺呢一個嘅書籍入邊咧，佢咁樣講，佢就話原來咧我哋嘅大腦咧嘅特質啊，我哋同其他生物最大嘅分別，其實就嚟自大腦前邊呢個位，即係我哋前額呢個位置。咁原來我哋呢個位置越活躍咧，我哋嘅情感嘅感受嘅能力就會越強。咁當我哋情感感受能力越強嘅時候咧，喺個人際互動入邊就會產生越大嘅影響力。嗱，即係話，如果咧我哋要喺個環境入邊透過我哋嘅情感影響別人嘅行為咧，我哋自己每一個人咧都有一個能力咧喺呢一個位置前額葉區。當然啦，你越強咧，嗰個效果就會越好。咁所以行為模式係點咧？又或者你嘅行為容唔容易俾人左右咧？其實好睇呢個大腦結構究竟係點。所以咧，最終咧，其實佢都講咗一樣嘢，就係話，其實每一個人嘅行為啊，點樣決定咧？其實咧並唔係取決於咧，其實我哋面前有幾多嘅選擇啦，甚至乎我哋行緊系統一定系統二，而係咧，其實我哋大腦對嗰個情感嗰個敏感度嘅強弱，即係話情感同理智咧兩者係互相牽連緊嘅。咁所以呢個咧都係我哋大腦一個好獨特嘅特質。當然啦，睇完之後你會見到嘅好多咧我哋喺呢個行為實驗入邊咧，同我哋嘅 expectation 好唔同嘅一樣嘢。咁啊，當然入邊咧亦都講咗一啲好好嘅 theory，當中亦都牽涉到咧，即係都係我哋行為科學界咧最偶像級嘅人物啊 ，Daniel Kahneman 佢哋建立出嚟嘅即係 prospect theory 啦。咁啊喺入邊咧，其實都講緊究竟我哋點樣去做決定。咁即係話原來咧喺日常生活入邊啊，大家面對緊好多嘢咧，其實你要做抉擇嘅時候，其實背後咧有好多人操控緊你做嗰個決定係點。咁所以喺大家做決定嘅時候，嘗試諗多一步，究竟人哋想你做呢個決定，係咪真係你想要做嘅決定咧？而最終呢個決定對你嘅好處好定壞咧？咁其實呢個咧都係大家值得去思考嘅部分。咁所以希望呢一次咧介紹呢一本書《大腦決策手冊》咧，可以俾到多啲 insight 大家。入邊咧就算你唔想諗咁多咧，睇下佢啲行為實驗咧，其實都獲益不少嘅。咁啊，希望咧下一次咧就會有機會咧就再同大家分享下唔同嘅書籍啦。咁如果大家都有啲意見啊，或者有啲説話想同我講嘅話咧，歡迎大家喺下邊留言俾我。咁我會咧有機會咧就會覆返大家啦。咁啊多啲討論咧都係一個理性思考嘅一個好重要嘅過程嚟㗎。咁啊今日嚟到呢度啦，咁好多謝大家嘅時間，下次再見，拜拜。睇到嚟呢一度，如果你中意呢條影片嘅內容，記得俾個 like 我哋，仲有訂閱呢個頻道，因為呢個頻道係會分享好多閱讀心得同埋旅居創業嘅經驗心路歷程，所以記得訂閱之外，可以分享俾身邊有共同理念嘅朋友仔。最後，如果你有興趣學習更多閱讀嘅心得，或者有興趣學習點樣旅居創業嘅朋友仔，歡迎喺下面描述欄嗰度點擊我哋嘅網頁啊！我準備咗幾份禮物送俾你。